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你睇下小圓咧，呢個係乜嘢嚟嘅？你睇清楚嚇。我未曾見過咁靚嘅，我買咗咁靚嘅呢個嘢，我未曾見過咁靚咁大個嘅。你哋有冇見過呢個？有冇人見過呢個？你有人見過嘅，你話俾我知。佢隻都咁大個喎，今次嗰個唔縮細嘅喎，好厚肉嘅喎。我呢個你睇清楚未？有冇人識得呢個嘢？識得㗎係咪？嗱呢一個嘢咧，我呢幾隻咧我都係咁樣嘅，你睇清楚未？厚唔厚肉？厚唔厚肉？冇錯，呢個係野嘅烏天麻，係烏天麻嚇。我哋之前買嘅野嘅烏天麻咧，有啲咧係咪縮埋晒一嚿嚿嘅，冇咁靚嘅，係唔係？係。咁你有冇見過我呢一盒烏天麻咧？佢係精品烏天麻，有冇見到？隻咁大隻，隻咁靚嘅。有冇人經常頭痛嘅？有冇經常有頭風嘅？有冇人生過細佬哥嘅？有冇？我哋係半斤定係1斤啊？半斤。半斤啊？呢度半斤定係1斤嚟啊？幫我稱佢。佢呢度1斤，佢呢度1斤。半斤有幾多隻啊？你幫我數數。呢啲咁大隻嘅，你攞個盤過嚟，攞個盤過嚟啦。6000多啫嘛。快啲。6隻。嗱，我哋半斤6隻。大概6隻啊。嗱，半斤大概6隻，幾錢一隻？幾錢1斤？199蚊半斤。1斤呢？1斤咪乘2咯。乘2幾錢？398咯。398蚊。你哋如果有券嘅，有冇申請？我睇下佢有冇連接，我未知啊。如果你哋有券嘅，你可以買嚇；冇券嘅，你買半斤，因為我唔多，得6份，隻都咁大隻嘅，野嘅，隻都咁大隻嘅。有可以用券。我暫時可以攞到。182可以用。大概有8斤左右，留2斤嘅空心。你哋有冇興趣？有興趣嘅你出聲。頭痛嘅，頭痛嘅，你知唔知道我哋呢個係小草怕天麻嗰個小草怕天麻咧？佢個天麻含量咧有幾多啊？天麻素1.13含量啊，係其他啲地方嘅幾多倍啊？2.1倍、4.1倍，唔使講啦嘛。含量高，我未曾見過咁大隻㗎。喺邊度發貨？在這裡發貨雲南發貨，雲南發貨。喺雲南發貨，在這裡發貨不可以嗎？在浙江發貨可以嗎？如果你喺浙江發貨，就要喺雲南嗰度發咗過嚟，再喺呢度發出啊。但係我要確保佢隻都咁靚嘅喎，確保的喎。在雲南發貨，你要確保這麼好的。可以嗎？可以啊。你哋睇唔睇得到？我哋或者係攞到翻過嚟浙江發貨，或者係喺雲南發貨，但係我得6斤啫，因為佢野嘅，我未曾見過咁靚㗎個質量嚇，你睇到未？我已經跟人都說明了，我要這樣的哈。佢拍2先可以減券啊！就大致你看到這個東西嗎？對。可以嗎？可以。我要這樣的，我告訴你哦，可以嗎？可以嗎？幫我上。好，你要數量填2啊！你可以買1斤嘅，你有條件嘅。1斤嘅話數量填2啊。係填2。填2嘅話可以減。我同你講，你可以買半斤6隻左右，6隻為咗幾錢？借幫我取。6隻嘅話199除落33。嗱，30零蚊一隻，你食1隻可以好過人哋食3隻嘅添啊！經常個頭唔舒服嘅，藥食同源啊。係。經常唔舒服嘅，未曾見過咁靚啊！但係我按以前嗰個價格㗎咋嚇。按以前嗰個價格賣俾你哋嘅就係嗰個烏天麻，經常個頭好暈嘅，經常啲手麻、腳乜嘢麻嘅，經常瞓得唔好嘅，我哋天麻煲魚頭，天麻煲乜嘢魚頭啊？天麻直接燉魚頭湯啦，或者燉豬腦。天麻川芎燉魚頭啊，聽唔聽得到啊？點樣去食啊？洗咗佢，蒸咗佢，然之後切片攞嚟燉天麻，燉魚頭湯。烏天麻係烏天麻，係真正嘅烏天麻嚇。烏天麻咧，我同你講，佢都會有啲質量一般般嘅，會比較細隻嘅，比較扁嘅。但係今次嘅烏天麻咧，我呢6斤嘅烏天麻咧，我係精選出嚟嘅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精選出嚟好厚肉㗎，好靚嘅，加川芎，加白芷，煲佢。係。你煲佢一段時間咧，生細佬哥嘅有頭風嘅，你一定要試個天麻素個含量咁高。你自己諗諗我睇下剩翻幾多份先啊！嗱，我哋嘅天麻咧，有人買咗半斤，半斤得6隻㗎咋，你買1斤啊！買1斤嘅你領個優惠券平40蚊啊！